李太，今次第一次過嚟，有咩唔舒服啊？醫師啊，我條腰咧好痛啊，可唔可以救下我啊？點樣痛法啊？我喺條腰度咧呢個位置咧一路扯到大髀啊，喐下佢都好痛啊，都喐唔到。痛咗幾耐啦？好耐啦，痛到睇到好多中醫啦、西醫又睇過啦，都唔掂啊，搞唔掂啊！痛到咁耐咪好辛苦，有冇照過 X 光啊？我入個急症添啊，因為痛到喐唔到。咁拍過咧就話冇骨折嘅，咁西醫就開啲止痛藥俾我咯，就叫我走啦。咁食咗啲止痛藥，食唔食又係咁，食咗就好啲，唔食又係咁咯。咁你每日食幾多粒止痛藥啊？幫唔幫到手啊？一日食幾粒咁啦，一見到痛我就會食噶啦，真係好痛啊，忍唔住啊。咁食咗就係冇咁痛嘅，如果唔食嘅話就痛到開唔到工啊。哇，聽到都覺得辛苦喎。咁你一日有冇食超過6粒啊？唔止啊，前幾日痛到嗰2日食咗半排嘅匹諾糖，所以醫師嚟救下我啊。放心，一定盡力幫你嘅。我哋檢查下條腰先啦。痛唔痛啊？痛啊痛啊！呢個唔係個腰嘅問題喎，最主要係個盤骨度喎。嚇OK。咁我哋而家用針灸同埋敷藥嘅方法可以好返嘅，冇咁痛嘅，有冇問題？冇咁痛就好啦。係啦，阿李太啊，喺治療之前咧，我要問你一個問題啊。今朝起身小便會唔會好多泡啊？你又知嘅？啲泡係咪好耐都唔散，仲要好似倒開落咁啊？係啊，唔通我個腎有事？我而家幫你處理咗條腰先，做完治療之後，快啲去 check 個小便同埋驗尿啦。哦，好啊好啊。點啊？針完有冇好啲啊？好啲啦，冇咁痛。咁但係嗰啲止痛藥我仲食唔食得啊？唔食啦，你懷疑你食得太多，個腎出現咗啲問題啊。咁唔食，但係如果痛起上嚟點算啊？仲要翻工喎。你翻到去可以打腰風，或者咧用啲熱水袋敷下佢，千祈唔好飲酒啊。啲治療咁個情況會穩定落嚟嘅。好啦。你啊，記得去驗血啊，腎病唔係講笑嘅。哦，好啦，我會去盡快去驗㗎啦。你睇條腰有冇好啲啊？有冇咁扯啊？唉，鬆啲啦，至少坐落嚟都冇咁痛啦。以前真係坐又坐唔到，企又企唔到，好痛啊！伍醫師啊，你之前要嘅驗血報告咧，我已經驗好咗啦，你睇下。喂，果然喎，李太，你個腎功能有損傷喎。正常你呢個年紀咧，腎功能應該有90成嘅，而家得返50%咋。咁嚴重？又唔係話好嚴重嘅，但係要處理咯。咁點處理啊？我哋可以透過中藥咁啊合理嘅治療，可以改善腎功能嘅。你呢個咧好常見嘅藥物損傷嚟㗎。咁有冇得醫啊？唔使擔心，唔會好返嘅。咁一般咧停咗止痛藥之後，再用中藥去到處理返幾個星期，咁佢會慢慢好返㗎啦。人哋話腎病好難搞㗎，我咁黑仔㗎。下次再係咁腰痛咧，就唔好靠止痛藥去撳住啦，早啲睇醫生啦。我都有睇㗎，咁西醫叫我食匹諾糖，我咪食匹諾糖咯。放心啦，藥物性嘅腎損傷咧，通常都有得返轉頭嘅。你依家冇咁痛，咁咪唔使食個止痛藥咯。咁啊個腎咧已經冇咁傷㗎啦。好彩有你幫我醫啫，如果唔係我痛死都似。咁我哋今次咧就開一啲幫你個腎功能嘅藥啦。好啦。今次效果都幾好喎，見你快咗起身。係啊，鬆啲啦。記得翻去食藥啊，唔好食咁鹹啊。知道啦，咁腎病真係會好㗎？會啊，唔使擔心。好啦，伍醫師，我信你。今日點啊？啲尿仲有冇泡啊？少咗好多喎。少到圍邊？
到啦，差唔多啦。咁有時仲會冇譜添。啊，咁就好啦。哇！之前真係嚇死啊，又腰痛喎，又腎病喎，真係唔知過唔過得今年啊？傻嘅，藥物性嘅腎病好常見㗎，就算係西醫都唔會叫你不停咁樣食止痛藥啦。咁冇計㗎嘛，當時咁痛就係想快啲去止痛，咁就不停咁樣食咯。唔緊要啦，都過咗去啦，依家食翻1-2個星期嘅中藥，咁就會好㗎啦。